好，依然都係啦，我哋會攝晒4條筋先，攝毛巾，八字帶唔會變，膝蓋唔會變，傷口上係呢條，重疊唔緊要，最緊要留受傷嘅位置。OK， 呢條第3條，呢條第4條，呢個係傷口，就算咁少都好，呢個傷口呢個，千祈唔好答呢啲啊！嗱，通常你答錯咗咧就得唔得㗎嚇？我哋個概念記住，一定唔可以壓住傷口骨折嘅地方，所以咧盡量拉低少少，重疊唔緊要。呢個叫小腿骨折，清楚？左邊小腿骨折。OK， 如果大腿咧，就將呢兩條帶變上嚟呢度，攝晒4條帶，落毛巾，八字膝蓋，傷口上呢條，通常唔好太高，俾攬上下，跟住傷口下。呢個係傷口，得唔得？呢就大腿骨折。咦，大小腿都係4條帶。係大小腿4條帶，不過呢兩條帶變咗。